嚟鄉村唔食烏冬就好似冇嚟過咁啊！今集我哋一次過食晒3間響市區嘅烏冬名店，食到唔想再食烏冬，仲去睇下鄉村第一打卡勝地天空鳥居同天空之鏡。日本古代鄉村呢一帶咧就叫做讚岐國，所以出產嘅烏冬咧自然就叫做讚岐烏冬啦。日本有2大烏冬產地嘅，分別就係讚岐烏冬同稻庭烏冬。兩種烏冬咧好大分別噶。讚岐烏冬咧係圓筒形嘅，食落口感爽口彈牙，通常係用小麥粉加鹽水去做。製作過程咧好重視麵粉比例同埋咬口，因為比較粗身啦，所以咧適合凍食、熱食或者加入湯咖喱一齊食。而稻庭烏冬咧就係屬於扁身嘅烏冬，口感咧好滑溜，因為比較幼身嘅關係咧，稻庭烏冬就比較適合凍食啦。我哋咧係讚岐烏冬嘅 fans 啊！第一間嚟到鄉村名店，手打10段烏冬 Baka 一袋，係2024年 Tabelog 嘅8名店。Tabelog 上面咧有3.79分。餐廳嘅招牌菜咧就係奶油烏冬，煮好嘅烏冬上面咧加上新鮮嘅雞蛋乾撈，加上超級多嘅黑胡椒同埋奶油，係比較新派少少嘅烏冬嚟嘅。我哋嚟到呢個手打10段烏冬，好似好正啊！啲烏冬熱辣辣嘅啲烏冬，咁佢咧就有少少似嗰個乜龜製麵咁咧，佢又有得即係嗌天婦羅，跟住嗌烏冬咁樣。我食咗個烏冬咧，我覺得冇我想象中咁彈牙，可能我浸耐咗少少。同琴日溫泉旅館即係喺小豆島食嘅烏冬咧，感覺差好遠喎。琴日嗰隻係極煙㗎，嗰個凍食，嗰個攞冰會煙難啲。呢隻就熱食，佢係啲腍腍地係烏冬。佢軟硬啱啱好係中間咯，佢唔係特別 al dente 嘅。即係唔係彈牙嗰隻咯，但係好食嘅呢隻烏冬。我嗌咗肉啦，咁上面啲肉就不值一提，啲鞋口普通肉，冇乜特別，可以唔嗌。我呢個butcher烏冬咧，鹹鹹地，有牛油香，跟住好重嘅黑芝麻味，同埋咧有蛋嘅嗰種順滑嘅感覺。呢隻牛油烏冬咧係似 carbonara。我哋頭先咧就戇鳩鳩咧出面咧喺度揾邊度有鉗咧，譬如有點樣天婦羅點夾嘅咧。原來係嗰度有啲筷子係即係掹出嚟攞一條夾嗰啲天婦羅。佢都幾考筷子功喎，咁大份炸物都用筷子夾。我頭先真係有少少淆底嘅，尤其是夾嚿雞嘅時候，幾驚成個好似骨牌咁一跌一嚿咧，成個嘢成座山冧落嚟嘅。咁犀利嘅佢哋啲筷子功。我咧覺得呢間咧美中不足就係啲天婦羅咧凍炸堆同埋啲天婦羅佢唔興攞即係太陽燈射住佢。好彩就係雖然擺凍咗，但係佢冇油益味嘅，都係少少油咯，因為始終凍咗嘛。好啦，我哋啱啱食完啦。咁我哋頭先咧就嗌咗2個啦，2個鐘啦。我想講2個鐘嘅份量真係大到黐咗線。佢1個喐就係細嘅，2個喐就中嘅，3個喐就大。你食完呢個鐘咧，你唔使食其他嘢嘅。2個人我覺得咧，一個中一個細應該啱啱好。呢度主要食個烏冬，咁其他嗰啲咩天婦羅嗰啲我忽略，又腍啦，又唔係特別好食啦，啲粉漿又唔係特別薄啦，咁我覺得可以唔食嘅。幫大家試咗大部分，應該試咗一半嘅嗰啲天婦羅，冇特別 recommend 啊。喺呢度特色嘅咧，蛋加牛油掛烏冬啊！呢個係最好食，同埋佢啲黑椒咧，話啲味都幾近，好勁啊！啲黑椒味，你唔小心咬咗一粒咧，我辣到而家個嘴中。咁另外個牛油烏冬咧都正常發揮啦，個湯底咧偏鹹少少，但係都清甜嘅。我覺得唔使排隊，一定要食啦！好似我哋今日講嘅，衝入嚟即刻食。之後嚟到松下製麵所，呢度咧都係2024年嘅 Tabelog 8名店，喺 Tabelog 上面咧有3.77分啊！但呢度最出名嘅咧就係2017年嘅孤獨的美食家五郎散嚟食過，入到嚟咧嚇親五郎散，嚇親埋我哋啊！因為呢度咧係全自助嘅，連煮麵都要自己煮。喺呢度食咧真係要睇咗攻略先啊！
入邊咧有2種麵嘅，可以揀烏冬或者中華麵。湯咧就淨係得熱湯熱食。啱啱咧就煮熱咗個烏冬啦，跟住再滗一殼湯。辣親，我一殼㗎咋，跟住再滗需要嘅嘢，葱粒。最中意食葱。哇，勁葱啊！呢個係最中意食呢個。脆脆。咁最左邊嗰個咧就係薑蓉嚟嘅，就唔得薑嘅。嗰度會有啲小食應該可以係啊，攞啲腐皮揀咯壽。司啊嗰啲咯，腐皮壽司好似最出名。腐皮壽司啊！係啊，要晒我哋真係。要晒。跟住呢啲都可以攞，有炸彈啦，有竹輪啦，蝦條啦。呢度就係一個全自助嘅烏冬店啦。咁一入到嚟咧，佢就俾咗一碗烏冬我哋嘅，跟住我哋就要自己烚啦，自己加湯啦，自己加上面啲調味料啦，同埋自己攞餸。係啦，我哋嗌咗一人一肉。咁留意下咧，烚烏冬係1秒咁啊烚起㗎啦，好快嘅。係啊，真係喺度攞2碌咧，個姐姐已經同我講啊，攞起啦咁樣。係啊，我頭先唔小心錄耐咗幾秒，應該唔知會唔會淋到飛起。真唔知喎，但係我對鄉村嘅烏冬係有啲信心嘅。咁另外咧，我哋都嗌咗少少啲伴菜啦，就包括都係一樣好受歡迎嘅腐皮壽司，係啦。咁同埋咧有個吉列炸魚啦，有個可樂餅啦，同埋天婦羅。佢呢度所有呢啲嘢食咧，全部都係預先包裝好，揾個膠袋入住嘅，所以我相信應該都係凍啦，同埋腍㗎啦。佢個湯底咧都係清甜系湯底嚟，清清地。我覺得佢個湯底好清甜，好好味。呢種湯底攞嚟掛烏冬係最好食。係唔鹹咯，好清甜，好搞笑。呢度有呢個味精俾你自己落，唔夠鹹咪落味精啦。但係有特色計，我覺得個麵有特色，係琴日嗰個有特色啲嘅。忌廉烏冬係真係唔同，但係相對嚟講，佢真係冇咁彈牙。最彈牙都係我嗰日喺酒店食嗰個冷麵，可能凍嘅佢係爽口啲。我哋揾間冷麵食㗎，係咪真係睇下咁彈牙？鋪頭咧好細嘅啫，咁拍長2張台啦，咁就每張台4張凳，中間咧仲有個台嘅，個台咧要藍色㗎。鄉村啲居民咧好 nice。我哋頭先入嚟呢間鋪頭咧係有個哥哥咧係喺度食緊嘢嘅，咁我好明顯我哋唔知發生咩事，唔知點樣嗌啊！啱啱入嚟成個遊客樣咁樣啦，鋪頭姨姨咧就同我哋講話應該係問我哋係咪要一底麵定唔知點樣樣嘅，跟住個哥哥咧都即刻放低佢筷子咧，做翻一樣嘅手勢啊！跟住就好似想話俾我哋知下，我哋呢度係要點樣點㗎，咁樣想去幫手啊咁樣樣。我呢度啲麵真係好平，一肉麵就250 yen， 2肉就370 yen， 3肉就500 yen， 即係食飽2個人30幾蚊。食咗佢個可樂餅，完全就係咧細細個咧吉之島年代嗰啲 food court 咧擺到凍晒、腍晒、爛晒，然之後中間又唔 creamy 嘅嗰種可樂餅。我發覺呢度大部分嗰啲炸物都係腍腍地，味係 OK 嘅兒時嘅味道啊！根據嗰個講法就係咧，佢本身就係整麵嘅啫。之後嚟到竹青本店，都係2024年8名店，喺 Tabelog 上面有3.6分 ，Google Map 仲勁，2000幾個 comment 4.3分，係其中一間喺鄉村最高分嘅烏冬店。呢間烏冬咧只可以揀大細碗嘅啫，最少咧都係半玉起轎，最平220 yen 有交易。之後咧就可以自己揀加凍湯或者熱湯啦。仲有重點係啲炸物咧擺晒喺個門口度即炸。炸物嘅質素咧超好啊，又脆又好食，一定要叫埋。呢間叫做烏龍麵竹青啊，都係一間自助嘅烏冬店嚟嘅。呢間咧仲有特色嘅就係咧，佢一入門口咧有個即炸天婦羅 counter， 一入到嚟啦，佢就會先叫你點有啲乜嘢即炸嘅係想要嘅，咁就包括呢個竹輪，哇好長，呢個竹輪啦，
一炸蛋。半熟玉子炸蛋。之後咧，佢就會問你想要幾多肉嘅烏冬，咁呢度有半肉揀嘅，所以我揀嘅嗰一份咧就係半肉嚟㗎啦。咁去到佢煮完烏冬之後咧，就會嗌你個名咁樣嘅，咁你就認領翻你個烏冬，之後去揀翻你想要嘅 toppings。呢度嘅 toppings 咧多好多，佢有梅啦，有海草啦，跟住仲有啲柴魚片啦，仲有嗰啲葱啊、薑啊、芝麻都有嘅。你一攞咗之後咧，佢就會先叫你加湯嘅。飯台中間咧就有啲熱湯嘅位咧，可以俾你加熱湯嘅。唔想要熱湯，想凍食嘅話咧，就有2個濃汁同埋清淡汁嘅凍湯咧，可以加落去嘅。凍食係唔同啲嘅喎。係啊，彈牙啲嘅凍食會再。凍食烏冬咧真係好彈牙。呢啲天婦羅係脆㗎，我想講佢俾咗你嗰啲粒粒都係脆嘅。你嗰個湯底係咩嚟㗎？濃汁啊，好鹹嘅豉油湯，我覺得鹹得滯。我覺得清湯會好少少，凍嘅話要翻普通清湯已經 OK。脆㗎，佢嘅竹輪好好食喎。係咯。係唔係平時嗰隻獅子狗嗰隻味嚟？好軟熟嘅，咁佢就比海綿實淨啲，又比獅子狗厚肉啲，甜甜鹹鹹咁樣咯。因為我中意食甜嘢，佢有少少甜點嘅，我就覺得好好食。我哋都夾咗2串天婦羅，咁就呢度啲天婦羅咧係脆嘅做，因為脆嘅天婦羅先好食。你包裝唔錯喎，佢滿足晒我中意食嘅烏冬嘅彈牙啦，天婦羅嘅炸物嘅過癮啦。同埋呢間都好彩，我哋都係11點左右嚟到啦，就唔使排隊。3間入邊呢，食物嚟講，竹青係最好食嘅，最啱我哋嘅口味。烏冬同埋炸物嘅質素都好好啊。環境換味嚟講呢，就係松下製麵所啦。傳統嘅民居店自助烏冬，自己淥烏冬，好好玩啊！烏冬嘅款式選擇嚟講呢，就一定係手打10段烏冬 Baka 一袋，奶油烏冬超正，一定要嚟試。當然小朋友先要揀啦，3間各有特色，我呢就一定食晒。呢個栗林公園就係入場費嘅。你反咗白眼。呢個栗林公園就係入場費嘅，410 yen 一個人咧，咁即係幾多錢啊20零蚊啦，22、23蚊。OK 啦，20零蚊抵啦，好鬼大嘅呢個公園，應該行到契弟。栗林公園係米芝蓮綠色指南評為3星級，食完烏冬就嚟栗林公園散步減個肥。公園佔地咧超過75公頃，即係維園嘅4倍大，行晒咧真係腳跛噶啦，所以都係揀嚟行好啲。公園咧就分南北兩邊嘅，北邊咧主要都係博物館，想精華遊嘅話咧就去南面嘅菊月亭、演月橋同埋飛來峰。我哋啱啱入咗嚟呢個栗林公園啦，嗰啲庭園咧就分咗南北庭園嘅。南庭園嗰度咧就係一個江戶式嘅庭園嚟嘅，咁佢係採用一種回廊式嘅設計啦，咁即係你可以周圍咁樣行一圈咁樣嘅。而北館咧佢就係有少少西洋風嘅一個庭園嚟嘅。佢咧曾經喺平安時代咧係一個佛廟嚟嘅。18世紀，即係1750幾年嘅時候啦，咁當地嘅一個藩主啊，松平家咧就開始喺度起呢個綠林公園啦，起咗成100年咧先至起好嘅。點解呢度叫綠林公園咧？係因為呢度稱經咧係種滿咗綠子啊，所以就叫栗林公園啦。冇嘅，唔覺有栗子喎。唔知喎，我唔識分個栗子樹係咩樣。公園咧號稱一步一景，係因為咧你每行一步咧個景色咧都唔一樣啊。咁呢個公園咧一直以嚟咧都係松平家嘅私人庭園嚟嘅，直至去到明治維新嘅時候啦，呢啲咁樣嘅私人嘅範地咧就收翻俾天皇，即係收翻俾國家去管轄嘅。菊月亭咧係間擁有300年歷史嘅茶屋，茶屋保留咗原汁原味嘅江戶時代建築，簡單低調但充滿格調。菊月嘅意思咧係用手捧起水中嘅月亮，因為坐喺個開放式嘅窗邊咧，可以望住栗林公園嘅湖景，體驗一下日式庭園文化入邊象徵住同自然融為一體嘅精神。喺度食翻個下午茶咧，就大概700 yen。嚟到栗林公園咧，好值得喺度停一停，歇一歇，欣賞下日本嘅茶道文化同庭園設計。我哋依家入咗栗林公園嘅菊月亭啊！
而家綠林公園咧最出名就係去佢入面嗰啲茶屋。依家下午茶3點零啦，食完烏冬咁入到嚟咧，就揾個好寧靜嘅地方坐低飲杯綠茶，望住嗰個好靚嗰個綠林公園嗰個園景咧，咁啊坐翻個零2個鐘。我哋而家身處嘅呢一個屋咧，喺大明仲係擁有呢塊庭園嘅時候咧，都係一個茶屋嚟嘅，仲係保留住江戶初期嘅一個建築嘅風格嘅。見到呢啲日式建築咧，通常咪會打通晒啲地方，全部都係攞啲扇門去區隔翻唔同嘅空間噶嘛。咁我哋而家坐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呢間屋嘅一個 corner 位啦。咁佢兩邊嘅窗咧，嗰啲門咧，全部打開晒，一望出去咧就係好翠綠嘅園景。空間嘅設計咧，都係一個比較簡約嘅，冇多餘嘅裝飾喺度，變咗你真係可以專心一致咁樣欣賞喺出邊嘅景色啊！飛來峰係園內最高點之一啊！傳說咧係話飛嚟嘅山，所以就叫做飛來峰啦。雖然都係人工堆砌出嚟嘅，登上去咧只係行一段少少嘅路嘅啫。但上到去咧，就會見到成個南湖嘅全景，庭園、茶屋、山影水色，響度望落去，成個綠林公園咧係最 signature、最靚嘅地方。呢度一步一景，真心唔係流嘅，周圍都好靚。中意日本庭園嘅咧，就一定要嚟。重點係呢度超靜，地方夠大，又唔使人逼人。好搞笑呢隻長頸鹿，呢隻做乜狗攤咗喺度嘅長頸鹿？你幾時見長頸鹿係坐喺度？高屋神社位於香川縣觀音寺市，距離高松市咧大概1個鐘嘅車程，係一個好受歡迎嘅超級打卡景點啊！因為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成個觀音市嘅市景，再加瀨戶內海。哇！200米，3分鐘，玩啊！好，我哋嚟到天空之鳥居啊！咁傳說中呢個鳥居咧就望到下面個瀨戶內海嗰個幾百米嘅海灘2公里長嘅。係啊！我呢個離遠都見到幾公里長啦。哇！而家幾多公里都係任我哋 FF 嘅啫。我翻去 P 翻個海景喺後面咪得咯。P 咩都得啦，成塊白布俾你任 P 啊！我 P 翻個法國落去先，呢個法國海岸落去先。OK 啊！介紹翻我身後嘅呢一個咧就係天空鳥居啦。呢個天空鳥居咧就係標高404米嘅山入邊起一個鳥居嚟嘅。咁傳說中咧可以望到下面2公里長嘅海灘啦，同埋觀音寺市嘅街景嘅。啊，走啦！哇，仙境啊！呢度嘅神社咧本身係供奉大物主神嘅，主要咧就係保佑開運、生意、姻緣。不過呢度最搶眼嘅咧就係呢個鳥居啊！散散地喎，揾多張先。哇！遲1秒就爭咁遠嘅，點解？好靚啊！好靚啊！哇！好靚啊！哇！啲霧一下子散晒喎。本身咧真係諗住走噶啦，點知1分鐘之內咧所有霧都散晒。雖然個天色咧都未算係最好，但係咧比雨神眷顧咗我哋嘅運氣嚟講咧，今日真係人品大爆發。哇！行完呢個天空之鳥居啊！係啊，你老闆爭啲睇唔到。見證住咧1分鐘咧，由背景板係全白色咧，變到可以望清楚個市景。諗住走啦，然之後咧翻轉頭望一望，呢所有霧散晒。Less than in a minute 嘅事咧，就散晒所有霧，幾好彩喎！真係。就係嗰一剎那。係啊，不過呢度嚟就真係有啲難度嘅，即係場嗰度行上嚟大概200零米啦，咁就都幾斜嘅條路。咁但係就唔係老人家一定嚟唔到嘅，我覺得係可以嘅，行到嘅嗰條路，因為唔算話真係好長，即係你好似行嚟行咁已經到咗咁嘅樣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去下一個景點。我對父母兵啊，我睇下有冇日落睇，可能去到1秒就散晒啲雲，然之後撥開雲霧。並沒有。
據說喺古時咧，有對孝順仔女，日日喺海邊度接送年邁嘅父母，呢度咧就變成咗一個充滿愛同溫暖嘅地方，所以咧就叫做父母之濱啦。呢度咧係日本版嘅天空之鏡。傳說中咧，等到退潮加冇風嘅時候咧，沙灘就會形成一個超平靜嘅水面，同天空完美倒影啊！咁你天空之鏡點解會影到天空之鏡咧？就係因為佢個沙咧個沙灘好平嘅，咁佢咧如果係即係潮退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行得到出去嗰啲石灘仔嗰度，啲沙灘有啲拱起嗰啲丘仔咁咯，行得到過去咁樣樣嘅。我哋咧就完美證實咗落雨就唔使嚟啦。因為落雨嗰陣呢，水面係唔會平整嘅，係影唔到完整嘅人嘅。大風都係一樣，如果大風咧都唔使嚟噶啦。我哋咧就繼小豆島天使之路，再一次響景點包場。下一集我哋出發去愛媛市，瘋狂飲鯛魚食麥金，試晒松山嘅鯛魚名店，仲要去埋道後溫泉包場，嚟返個帝王式嘅溫泉享受。呢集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見。